好，歡迎大家收睇中日遊戲實況 Game HK。就今日拍另一條片啦，就白貓嘅，你可以去 QO 單啦，打白貓入版，跟住就揾到噶啦。今日會抽下邊呢個，上面呢個就下一條片抽啦。好，我哋事不宜遲，淨係抽一次10連抽嘅啫，所以應該好快嘅，所以為咗唔好悶親大家，就俾大家睇下一啲我中過嘅4星啦，同埋打返嚟嘅，咁費事俾燈光阻住，就咁啦。好，都差唔多。我係要集體跳船。唉，呢啲石我儲咗成2個月到啦。運氣唔係幾好，唉，算係咁噶啦啲人品。唔好意思啊。好，中咗第一隻，不過我原本就係想中弓箭嘅，咁就抽多10連抽俾大家睇一睇。哇！啲金真係好戲在後頭啊！